嗨，各位，你哋今日食咩啊？我今日就食漢堡。但係你次次都食漢堡，你唔厭嘅咩？唔會嘅，我哋英國出世啊嘛。都啱喎。不過我都唔會餐餐都食英國食物，好似我咁，都會試下唔同嘅嘢食。我今次就食蝦餃。你好啊，兄弟，你望下我買咗啲咩嘢食？你就好啦。點解你會有蛋糕食？因為佢好有錢啊嘛，就得你個狗肺唔識賺錢。係啊，成個窮人咁，邊有人想同你條屎做 friend 㗎？你講咩話？你再講我就話俾老師聽。有個癲佬話要同老師講自己啲缺點啊！你哋三個冇再蝦我嘅朋友 VP 哥啦吓！關你屁事，我哋繼續蝦佢。繼續蝦個屁啊！我鬧你哋。JD 主啊，啱啱呢三個人係咁蝦我嘅朋友 VP 哥啊！你唔好亂級喎，你個低能，我哋冇蝦佢喎。你哋三個啊，做咗又唔認，一陣間同我落去教員室罰你哋三個啊！唔該晒你啊，621。唔使客氣，我哋係朋友啊嘛。呢個亦都係我班長嘅責任嚟嘅。